係喎。咁我繼續想講我講嘅。咁啊，使唔使介紹下今日嘢喺邊度先啊？哦，今日咧大家所見啦，我唔知你見唔見到啊？有一個人團員咧唔見咗，咁嗰名團員 man down 咗今日，咁啊休息一天喺酒店。嗱，如果嗰名團員見到呢一段片咧，嗱我哋就係食呢啲嘢啦咁樣。為咗你，我哋自己熟食啊！我呢一餐你知唔知啊？我呢餐好平嘅真係，我唔想提啊，少數我都冇提啦，真係爭個位啊！費事你傷心。唔係港紙啊，yen 啊！係啊，你知唔知原本我係諗住有工嘅？唉，見到你咁樣，自己俾啊，10000yen啲散紙都好壞事啊！啲嘢唔係好好食喎，又平到咁邊好食啊？你問你講落個嘢假咁神啊？係咪吉野家咁開到嗰度？佢唔會講大話。但係你落下其實你睇下呢條街有咩一族，我哋講下啦。咩嚟㗎？咩嚟？魚蓉咁樣喎。係喎，薯仔嚟嘅喎，唔好食㗎其實。呢嚿咧豆貝蝦，哇！你明唔明？好烤料，不過好嚟好食。唔滑，真係唔好講，呢啲真係我唔想白頭，但係睇下，唔滑，真係唔滑。因為入口都用。有冇豬肉真係唔嗰啲啊？係白頭，有想温到佢有嚿。租嚟嘅真係唔啱你食嘅。哇！鞋口啊！鞋口鞋口。所以咧，今日你唔使咁羨慕，冇意思嘅，冇意思嘅。真係冇意思。點解好似24？好似係24。啊！你都識我下次凌晨帶落去食啦，我食到。不過但係佢睇到呢段片已經係聽，已經係翻到去試啦。咁啊！我今晚開俾你睇嗰個要啊。啊，可唔可以 download 我嘅 app 先啊？都唔得抽啫。今日講翻呢啲俾唔係嗰個團員嘅人知啦。咁今日咧就原本做天王寺嘅地方啊，但係咧就因為名單嘅關係咧，我哋今日周圍行下咯。因為天王教閉館一日。咁我哋而家住嗰間酒店咧，其實就喺心齋橋同埋呢個道頓堀嘅嗰 L 型嗰度。嗱，咁啲 L 型咧打斜啦，我哋而家打斜最尾啲個點，我都冇錯啊！睇地圖嚟咋？你 Google 睇翻地圖啦。你即係講我表達能力嘅問題啫。唔係你嘅左右會唔會調轉啊？到時嗱，冇費事解釋咁多。我唔得好飽喎，飽啊！後生仔個細飯啊嘛。你同我講啊，定同高峰講啊？都係辣係咪？嗰條友連辣都唔食得。有碗生仔碗湯真係啲渣多到咧。啲渣。好多渣啊！真係好多渣。挨到糟啊！冇計啊！唉，咁多渣都唔知點算。有濃洋葱，又有蓮藕，又有豆腐，仲有蘿蔔，仲有葱啊，有水啦，仲有肉喎。最勁真係連薯仔粉佢都有啊！真係太好啦，多咗一個點。太多渣啦真係。我搞好啊，咬幾辛苦。好辛苦。好攰，真係冇人好。陣間去到嗰啲，嘢，去到啲比較出名嘅地方，先再開句。而家就講下啲行程算。為咗你，我真係唔買毒嘢。咩啊？可能係日本橋啊，不如望一望為再去。男子，我根本就唔買毒嘢。我話我係好為佢啊！你而家乜仔啊？唔得，唉，冇義氣嘅啫。你都唔親友嚟可能你粉腸啊！你可唔可以為咗佢今日唔買衫？冇衫着得翻緊要啊！呢啲就係親友。我揸6件衫嚟嘅。親友咯，咪就係親友咯。我幫你買埋。情侶裝啊！黐孖筋嘅，男仔咪大事喎。唉，揾樣大事啫，最終買大碼得㗎啦。就咁話啦，係喎，即係話講咗咁耐，我都唔記得介紹大家團友，係咯。除咗我之外，你唔識其他人㗎。咁再遲啲先講。加
家中間嗰日啫嘛。嗰邊介紹下自己佢要吹吹OK 得咗啦，佢自己介紹咗自己啦。呢個係楊生。我靚仔楊咩你好？咁最邊邊咧最唔食得嘢最串共嗰個。波波。做咩打嚟串名咧？介紹下自己啊。係。冇啦。我今日嚟食呢個我期待已久啊！係咩？係啊，最中意食啲切嘢。唔好食咩？但係。哇！超正，但好辣。你唔食得辣，即係我成碗食晒。好辣真係。但係做咩？嗰塊扒真係好食，嗰塊漢堡扒。係啊，好正。好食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第二個團圓啦，嚟啦。咁咧，我就一路好奇怪，係。食咗幾間我都發覺嘅，嗰碗湯入邊好鬼似肉丸嗰粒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薯蓉啊，頭先食到似。又唔係薯蓉嚟嘅，唔係嗰種，唔係薯蓉嗰種質感嚟嘅吧？似芋頭，咬落去似芋頭，但係又唔係芋頭味。呢係咩味咧？我又食唔到咩味。好啦，咁我幫你介紹埋佢啦。佢就阿楊啊，你睇下，大家叫佢楊啦，係咯，都係楊啦，嗰邊都有個楊啊。好，佢下一個啦，我哋介紹。唔係，我哋尾嗰個。好衰咯，Mango。唔係啊，呢度成台最後一個咯。李君樂講啲嘢。講啲嘢，我覺得好飽啦！依家我話得太多好似，我有性格嘅。唔同你講咁多廢話，重點好飽。重點係有啲飯嘅，係啦。多廢話。係個飯就好似雞翼加咁樣咯。個飯你嗌咗特大喎，我係唔大喎，特大真係好肚餓喎。特大飯，啲食飽啲好安全啲。咁介紹下佢啦，佢叫李君樂，冇第二個名㗎啦。李君雅，李君。佢個英文名同佢嘅名完全冇關係，所以我都費事解釋。我名係攞嚟打機㗎咋。英文名我冇啊。冇啊，即係講咗咁耐都，其實呢個 trip 都冇介紹過任何人。跟住我哋有一個清單咧，就係即係你可能你望到我哋個樣唔認得啦。有一個人唔喺度咧，嗰個人咧就係個辣子，咁佢個肚而家好唔舒服，就係佢而家9個月大，9個月大。唔係，我生咗㗎啦，尋晚生咗㗎啦。今朝生㗎。今朝生㗎。佢琴晚入產房，今朝生咗啦。而家係攞度休息㗎。咁有機會就佢哋出得遠住，所以佢就所以下次咧就有機會同佢哋特寫介紹下大家。好，咁樣咧就你要自卑啦 V 味。陣間去到啲佢喺個飯幾咁大個，特色嘅地方，我再開機。佢食剩啲咖喱汁，食嘅。食剩啲咖喱汁嗰度。